上個禮拜同佢傾個電話，佢話考試考到今日，應該差唔多啩。不過就一邊講住啲編曲先啦。好似頭先嗰首歌咁咧，對我嚟講咧，真係有啲難咯，又要跳躍，又要輕快喎，啲咁難。咁啊，我諗我哋可以加個鼓去加強節奏感，就好似有啲歌啲 chorus 有啲特別。如果加咗鼓，同埋可以叫阿 Wing 彈多啲 broken chord 嘅話，咁嘅 chord 就可以做到個對比出嚟。喂，不如練住先啦，我哋點講住首啊？咁急做乜啫？真係，我哋劇本又冇歌又得幾首，一練啊10分鐘就實練到啦，真係。係咯，而家最頭痛就係劇本啦喎，點都算啦。見我行過咯。哎呀，唔好意思，我遲到啊！你翻嚟啦？喂，頭先個考試點啊？冇錯，得你幫我補習，應該有進步嘅。哇，開始練得未啊？好埋位，等陣，呢個咧送俾你㗎。送俾我。係啊，我哋一齊夾粉送俾你㗎，因為我哋見到你成日都借住阿樂嗰啲古棍。靚嘢喎，多謝你哋。埋位啦，埋位啦！等陣啦，又打！大家望下呢份係咩嚟嘅？哇！神聖的劇本啊！咩啊？哇！阿威你好勁啊！喂，唔好啦，我哋去影印先。哈哈，我唔記得拎劇本啊。劇本咧邊度拎啊？我有同我學校嗰個師姐提起過，佢漏夜幫我哋印呢個劇本出嚟，會好辛苦㗎。Hey everybody，睇下。你用咁靚嘅紙做乜鬼嘢啊？蝴蝶唔係啊？牧師俾㗎，蝴蝶唔好咩？一條平凡嘅毛毛蟲，經過黑暗嘅蛻變之後，成為美麗嘅蝴蝶。牧師啊，叫我哋俾多啲心機啊！好多教會嘅弟兄姊妹撐我哋祈禱㗎。靜靜地聽，神與本做你啟導。尋求理想，要與你齊來共創今生的璀璨。中挫折也要去爭取，不再平凡，就讓現在找到心內那熱切的希望。讓佢在這繁榮鬧市給主愛彰顯，為了實現每次理想不休不退後，教這世界不分晝夜齊盡父愛，要用我一生見證，對錯錯就